大家好，歡迎嚟到㗎妹日常。今日咧，我好開心可以跟阿 Ken 船長出海啊！咁而家我就身處喺呢個祖和坑碼頭呢一個打龜嘅聖地，聽聞係，但係亦都有人喺度咧釣到好多大魚嘅喎。咁而家咧 Ken 船長喺出面度整理緊佢隻船啦，我就喺度等出發啦。今日天氣非常好啊，又乾燥，又有啲風，亦都唔係太熱。咁希望今日都釣到啲魚啦。因為出嚟西貢呢一度嘅感覺咧，完全唔同噶，因為特別舒服，比起喺將軍澳嗰邊咧，呢一度嘅景色又靚啦，所以就算唔係好多大魚咧，我都會覺得呢一度嘅感覺係好舒服清新噶。仲有啲咩人同我哋同行咧？就係阿欣啊，廚師啊，咁我哋一陣間出去再見啦。Ken 船長殺緊過嚟啦 ，Let's go！ 好嘢，出發啦！我都準備落去啦。原來好一段時間冇跟 Ken 船長出發啦。有好多呢啲海藻同埋水母啊，好舒服咁樣，我哋喺度嘆緊，但係暫時咧都係冇魚嘅。咁啊 Ken 船長咧就喺度釣墨魚啊，我好希望今日有隻墨魚帶走就好啦。而釣魚部咧，我哋而家都喺度努力緊嘅，同阿欣，但係超靜嘅，所以咧我就準備一陣又要食下我今日帶翻嚟嘅餐啦。幾好笑啊！呢個阿欣佢係諗住用咩嚟做魚嚟呢？淨係用個蝦頭，所以我哋要叫佢慷慨啲，應該落個蝦肉落去啦，有新鮮蝦。我哋今日是日午餐就係呢隻滷水雞髀，俾啲陽光佢，咁樣就會靚啲啦。我隻雞髀正，咁靜嘅時候最好食雞髀啦。通常呢啲時間咧，1點鐘到咧都係 lunch time， 咁魚就好少會出嚟嘅，好少魚。我哋希望一陣間2、3點咧係咁釣就好啦。小魚都好，我希望釣到石狀公同埋呢個沙貓，我好耐冇見過沙貓啦。喺九龍嗰邊出去咧就冇，咁睇下今次西貢會唔會。其實呢一度咧原本船長夫人阿欣咧，佢就話呢度好多沙貓，之前好多沙貓，咁啊今日未見，希望一陣間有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，欣！啊，佢次次咧都係釣到啲大魚嘅喎，次次咧就算我釣到之後咧，佢一定會大過我嘅，都唔細啦。呢一條係好靚嘅沙貓啊，果然係有沙貓魚啊！我仲喺度等緊運到啊！好靚啊！你嘅第一條啊，破咗呢隻船嘅龜啊！到最後我哋喺呢一度只係有一條沙貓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又要轉位啦。阿 Ken 船長而家起錨啦，睇下出面嘅天色好正。呢日係星期六，睇下左邊幾多大遊艇。好啦，我哋又換咗位啦。而家 Ken 船長繼續喺呢度嘗試釣墨魚，我好想見到佢釣到墨魚啊！加油啊，加油啊！跟住呢，我哋都喺度玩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魚獲。大家都好努力啊！加油加油！哎呀，激死人啦！激死啊！真係識晒咧！哎呀，喺我等運到嘅時候，阿欣又中魚啦！睇下佢支魚竿幾陣，可能係大魚啊！睇下咩魚先，睇下先。哇，原來係沙貓，冇錯啊！真係好大條沙貓啊！真係羨慕到我死啊！恭喜你啊，欣！好開心啊！我都好想釣到咁大條沙貓啊，仲長過我隻腳咁啊！你就好啦，我就有排等啦！恭喜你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會有咁大條沙貓噶，大過我隻腳喎！睇下，好誇張啊，好誇張啊！恭喜你啊！我都話你勁噶啦，好犀利啊！我要加油啊！我好想，好想你好粒蝦，唔好咁大，唔好咁大，好想有咁大隻嘅魚，你睇下好誇張，你睇下大到，哇，好誇啊！恭喜你啊！
勁抽啊，犀利啊！又中魚啦，睇下咩？哎呀，好似係哨牙妹啊！真係啊，係一條哨牙妹嚟噶，我仲喺度打緊龜啊，好羨慕啊！我幾時先可以破龜啊？慘啊！我曾經都喺呢一個海域度釣過哨牙妹噶，佢哋個樣都好得意，好靚噶。今日莫講話哨牙妹啊，連魚毛我都未釣到啊，淨係喺隔籬度葡萄，好正！哇，又中魚啊呢度，好羨慕啊，好葡萄啊！咦，唔通棘石？哎呀，棘石啊，可能會出返嚟噶。係啊，原來真係俾條魚扯咗入去啊！哎呀，不過哎呀，真係冇咗啦，唔抵啊！咦，好似釣到魚仔喎，睇先。Oh my god！點解係呢啲咁嘅沙乸 BB 啊？我唔想要沙乸 BB 啊，泥鯭仔都好啊。點解係佢哋㗎？你話我幾咁慘，幾咁葡萄呢？隔離船長夫人就釣到大嘅沙鯭，仲有細嘅沙鯭，而我哎呀就係釣呢啲咁嘅小臘魚 B 啊。不過呢，好似呢排都好多呢啲臘魚 BB 喺度阻住晒啊！佢哋啲家長阿爺阿嫲阿公阿婆去晒邊啊？出開去釣魚嘅師姐師兄都應該知道啦，釣到魚並唔係必然噶，所以呢，一定要好好享受一下附近嘅風景。Ken 船長又話帶我哋去另一度釣沙鑽啊！釣魚真係好難噶，估唔到我哋咧，我今日咧釣到咁多條臘魚咧，手指尾都冇啊，個大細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咧就諗住翻去啲近少少嘅地方玩多陣就走啦。哇，好正啊，天好靚啊！我上次玩獨木舟上過去呢一個燈台旁邊影靚相㗎。冇錯，哇！你睇下，會再去西貢。嗱，我哋為咗以後冇人嚟西貢咧，我會話俾你聽，呢度好難先釣到一條沙鑽啊！我都未有啊，我得嗰啲咁嘅魚毛咋，我哋要加油啊！希望呢度多啲魚，沙鑽都好啊。嗱，真係我不孤單啊！連咁勁嘅釣魚魚王都釣到條呢啲啊！少少啦！我而家落啦，希望我喺呢度釣到沙鑽啊！哇，又有啊！咦，隔籬有大魚喎，睇下先。哎呀，即刻睇下呢邊先。究竟係咩魚咧？睇住你上，哇，游緊啊，游緊啊！佢係咁出張，哎呀死啦！經過咗我嗰個啊，林哥啊，好似唔係林哥啊，咩啊？哎呀死啦！佢係咁走啊，沙鑽啊！唔係沙鑽啊！死啦死啦！睇下先，唔係喎，真係似林哥喎。林哥唔係林哥。係啊！哎呀，點算啊？你唔好喐，你唔好喐。好，我手拉上嚟。好。睇下佢係咩魚？狗棍啊！哎呀，好開心啊！狗棍，你好想要狗棍喎！哇！攞條毛巾，開心啊！好混亂啊！而家又係勾到個身，真係慘。哎呀，慘啊！睇下條狗棍好靚啊！原來啲狗棍係佢新鮮係咁嘅樣噶。但我啲貓唔食嘅。哇！你又好啦，欣又釣到沙鑽啊！我真係一條都冇啊！我今日好成功啊，釣到6條沙乸啊，全部放生，因為係 BB 啊！唉，我都想釣到條呢啲沙鑽啊！努力啦！既然釣唔到，就唯有走人啦。Ken 船長決定帶我哋去第二度，臨尾再殺過。暫時其中一樣感恩事呢，就係我仲未俾懵咬到啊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感恩，真係last一站啦！而家 Ken 船長又落佢個撈啦。今日真係好慘啊！我暫時呢，真係見得下樣嘅魚都釣唔到啊！但係咧，我聽到我有個師兄咧，阿摩和師兄咧，佢聽講喺東水今日都係冇魚噶。佢話因為咧啲魚唔開口，同埋好大流喎。咁我呢度就唔係大流，但係就冇魚嘅。咁咧而家喺呢一度，而家 Ken 船長咧，佢話我咁慘咧，佢會叫我試下用佢支竿。咁我而家試下用佢支竿，睇下會唔會釣到魚啦。好，我就一於試下先，睇下得唔得，睇下會唔會喺度釣到。哇！都未落就已經失敗啦。係拍翻埋嘅，真係。
哇，好正啊！你個搞吉變咗水草，食晒啦，算吧啦。攞翻。哇！真係 can 船長，果然係 can 船長啊！我試咗嗰個都係唔得噶。睇下先，今次呢，而家佢係釣到一條夕陽魚嘅，睇下咩魚先，仲未見到蹤影喎。啊，都係沙鑽啊，都好啊，好過我6條沙臘啊，B 啊嘛。船長夫人 Sandra 繼續努力緊啊，其實佢今日收穫都好叻噶啦。我哋又一齊睇下 Ken 船長喺度收撈嘅英姿啊，幾咁有型呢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呢差唔多啦，要執嘢走人啦，因為真係冇乜魚啊。同阿摩華師兄一樣，阿摩華師兄我哋下次再努力出海再釣過，希望呢下次可以釣多啲魚。咁但係今日呢咁嘅天好舒服，好靚，睇下個日落。超靚啊！今日個天，而且一啲都唔熱啊，好正啊！希望下次出海會開心啲，多啲魚，我會再返嚟㗎，will be back， 唔會再釣嗰啲6條嘅沙臘仔㗎咯。拜拜，多謝收睇啊！再次多謝船長同船長夫人帶我出去玩咗1日，真係好開心啊！睇下我哋啲相幾靚。